喺宣教工場裏邊咧，我哋時常都會遇到好多突發嘅事嘅，好多咧都係唔係在我哋嘅計算嘅裏邊咧，都有好多嘢會發生嚇。咁今次嘅呢個馬來西亞嘅旅程咧，亦都讓我咧係再一次嘅係體驗到呢一樣嘢嚇。而因為有呢啲好多突發嘅事情咧，就提醒我哋咧更加係需要咧係依靠神嚇。當我哋咧嚟到依靠佢嘅時候咧，佢係會在好多嘅時候，我會真係俾我哋一啲好特殊嘅恩典嚇。我想今日咧同大家咧講一講喺呢一個今年8月發生嘅一件事啦嚇。咁咧就係我去咗馬來西亞西馬嘅西迪奧灣實肇縣呢個地方，當地咧有一間比較大嘅華人嘅中學啊，叫做華校嚇，就係叫做南華。咁呢個學校咧就我係有對佢哋嘅中學啦，亦都對佢哋嘅小學咧係啲學生咧同埋老師咧都有一啲嘅分享嘅。咁面對4年級、5年級、6年級咧，係喺一個嘅操場嚟嘅。係一個好熱嘅天氣，但係咧佢係有個蔭篷嘅一個操場裏邊咧，佢咧就要我咧係在未曾講之前咧，我知道我個題目啦係要講一個健康嘅求學路嚇，就係喺呢班學生佢哋在讀書嘅時候咧要注意一啲咩嘢咧咁。但係咧，當我在未曾出去講之前咧，就同一啲學校嘅領導啦，或者校長啊、主任嘅一齊坐喺度傾偈，預備出去之前咧，佢哋再三強調咧，佢哋面對一個好大嘅問題係咩嘢咧？就係佢哋每個4、5、6年級嘅學生咧，幾乎咧都係已經有一個手機㗎啦嚇，而且有 smartphone 嘅嚇。咁變咗咧，呢啲學生咧成日咧都係揸住個手機咧，就變咗就學校就係撳咧都好似撳唔到佢哋咧，時常咧就係玩手機嘅呢樣嘢。佢話鄭老師，今日我最希望咧，你係能夠咧係面對呢班學生嘅時候咧，嚟到係幫我哋處理呢個問題喎，咁樣。哎呀，我當時聽到嘅時候咧，我心裏邊咧就會打咗個突話，點解啊？如果將呢個變成一個焦點嚟到教導嘅時候咧，面對4年、5年、6年級嘅呢啲嘅孩子，佢哋都不住嘅在玩手機嘅嗰個咁樣嘅氛圍嘅底下咧，你點樣可以直接嘅嚟到係勸到佢哋勉勵到佢哋，或者咧係甚至乎咧係教佢哋咧係禁止佢哋咧唔好再做呢樣嘢咧咁到底玩手機個問題喺邊度咧？嗰個教育嘅意義上面嚟講，有啲乜嘢嘅製造咗乜嘢嘅難度咧？咁呢個當然啦，我喺電子屏幕上面，我哋浪費時間嘅呢個問題咧，我係有所思考嘅。但係咧，我從來冇想過咧，係直接係要對一啲嘅小學生4、5、6年級甚至初中生咧，係直接講呢個嘅問題。當時咧，我心裏邊咧就默默嘅禱告，究竟我點樣嚟到對呢一班有成好幾百，應該係5、6、700個，我都數唔到幾多學生啦。就喺一個大嘅操場，喺一個好炎熱嘅一個嘅中午嘅時間，係同佢哋差唔多有個零鐘頭嘅時間，要同佢哋咧嚟到講各方面嘅健康求學嘅需要注意嘅事。當日我就些少好似逼上梁山咁樣啦，就喺嗰個時候咧，就真係要針對呢一樣。咁業主咧就喺嗰日嘅嗰個分享嘅時候咧，就神讓我想到有幾個嘅比方咧，我覺得咧係或許咧係可以咧係對呢一班嘅孩子成為一個嘅教導嘅一個切入點嚇。我哋都知道啦。就呢個玩手機嗰個問題其實喺邊度咧嚇？呢個唔係淨係因為而家科技嘅潮流，令到我哋個個人咧都手上咧都成日揸住個手機啦，我哋都一眾咧都變成咗一個低頭族嚇。咁我哋嘅孩子自然咧亦都好學咗我哋一樣咧，係手機在手，成日就喺上面咧嚟到掃嚇。咁究竟嗰個問題喺邊度咧？咁我相信咧一個最緊要嘅問題咧，就係
呢個嘅今日嘅呢啲嘅社交媒體咧，呢啲嘅掃手機呢啲嘅動作咧，係讓我哋咧係慢慢嘅逐漸嘅喪失咗我哋嘅思考嘅能力嚇。呢個咧就係我自己係相信嘅，係我哋今日教育上面咧係面對一個大嘅問題。但係面對一班4、5、6年級嘅學生咧，我係用乜嘢嘅方式咧嚟到去讓佢哋睇到呢一個嘅危機，睇到呢一個嘅處境咧咁。咁主要我當日咧就用咗有3個比方，我相信咧就起碼有1個比方咧係我覺得咧係比較係 effective 嘅有效嘅嚇。咁佢就想到啦，用一個 vending machine 係用一個嘅糖果機啦嚇，一個你放啲錢落去咧，按鈕嘅時候咧，嗰啲糖果就會出嚟嘅一個咁樣嘅同學都熟悉嘅一個咁樣嘅生活嘅一個例子嚇。咁我就會話，如果有一個嘅糖果機嚇，你可以咧係抌一啲ringgit 一啲嘅錢落去嘅時候咧，你按鈕嘅時候咧就會有啲好嘅東西出嚟，你喜歡嘅東西出嚟。咁其實都好方便我哋嘅係嘛？如果有一日啦，如果我能夠揾一個嘅糖果機啦，請一個機械人托住呢個糖果機，你去到邊個地方咧，佢都跟住你嘅。只要咧你喺上面咧嚟到按鈕嘅時候咧，一啲你喜歡嘅嘢咧就會掉出嚟噶啦。而且咧呢個糖果機係點啊？係免費嘅喎。我叫佢做一個叫咩啊？叫做大腦嘅糖果機。係咪一件好嘅事啊？你可唔可以話係喎，好好喎？咁你一揼落去，我中意食嘅嗰個嘅糖果，或者係 strawberry 嘅味道嘅，就會掉出嚟噶啦。食得厭啦，我再撳多啲或者轉第二個味道嘅芒果嘅糖果，撳落去又會出嚟啦。有日媽媽叫你啦，食飯啊，仔過嚟啦，過嚟食嘢啦，你就同佢講，媽咪今日唔使煮啦，我呢度好方便啊！我撳落去咧，唔使用錢咧，我中意食嘅嘢已經掉出嚟啦。晚飯嘅時候咧，媽媽叫你去食飯，你又係咁樣嘅時候，因為你嗰個太方便啦，你撳落去就已經有啦。其實大家都知道啦，我用呢一個嘅比方就係講到，如果我哋嘅手機成日隨住我哋嘅，豈唔係有啲咁多似一個嘅免費嘅糖果機咩？有好多嘅按鈕，每一個按鈕咧都向你招手，撳我啦，撳我啦！呢度有興奮嘅事，有刺激嘅事，有可以叫你立即有享受或者咧係你唔使做功課住㗎，你可以睇一個短嘅視頻。呢個只係一個30秒嘅視頻咋。而且仲有一個好嘅地方係咩嘢啊？就係如果你唔喜歡嘅時候，好容易㗎。你按呢一粒鈕 go back 就已經翻回你之前嘅嗰個狀態，就可以按另外一個嘅按鈕咧，又有另外嘅新嘅東西咧可以走出嚟。我哋同呢班嘅同學講，如果你一路係咁樣利用呢一個好方便免費嘅糖果機嚟到係餵飽自己嘅時候，過咗一段嘅時候，你會發現咩嘢？你發現你嘅身體會出狀況。點解啊？因為呢個糖果機俾你嘅東西，你要一路咁食，成為你每日嘅嗰個嘅食物嘅嗰個來源嘅時候，你嘅健康一定出問題，係咪啊？我又用咗另外一個比方，我唔知有幾 effective 啦嚇。我係用一個咩嘢咧？我就係用一個哈哈鏡嚇，我叫佢做一個魔鏡嘅一個嘅陷阱嚇。我哋去到或者 CNE 或者去到一啲嘅大嘅遊樂場裏邊咧，我哋入間房裏邊咧，見到好多呢啲哈哈大鏡。我哋見到呢啲哈哈大鏡嘅時候咧，我哋一望就知道個鏡裏邊嘅係自己嚟嘅，但係好笑嘅噃。點解我係咁樣嘅咧？我點解變咗高佬七咧？我點解變咗呢一個矮冬瓜咧？我點解會塊面會咁嘅咧？點解我啲輪廓會冚唪唥係變咗形嘅咧？咁我哋會覺得好好笑嚇。但係如果我哋生活喺一個哈哈大鏡嘅嗰個嘅氛圍嘅裏邊，個環境嘅裏邊，長期活喺呢個裏邊，而冇一個真實嘅鏡嘅時候咧，我哋會點樣啊？我哋會開始咧忘記咗我哋自己本來嘅嗰個相貌係點樣。佢俾咗一個 distorted view， 俾咗一個唔係一個扭曲咗嘅一個嘅形象俾我哋嚟認知嚇。而且咧，我就會講咧呢一個嘅。用咗第3個嘅比方，我叫佢係一個 zombie 嘅 remote 一個嘅殭屍嘅遙控器嚇。你好似好容易嘅撳一撳就可以咧係轉換嗰個
嗰個環境。但係個問題咧，就係呢種社交媒體咧係不住嘅將你睇過嘅嘢重複嘅再調俾你。特別佢知道你中意睇某一樣嘢嘅時候，佢會不住嘅嚟到係供應俾你。你睇完一個再俾一個，睇完一個再俾一個，漸漸你就成為一個好似僵屍一樣咁樣，係咪啊？你就不住嘅睇同樣嘅東西嚇。當日呢個就係我俾嗰啲同學嘅嗰個嘅讓佢哋能夠明白背後嘅嗰個嘅問題嘅結症係喺邊處嚇。當然解決嘅方式我哋都需要咧係幫助做老師嘅，幫助咧做父母嘅，能夠明白呢一個呢個 swipe 成日喺度玩手機、掃手機嘅嗰個禍害喺邊度？因為我哋可以想像到喺我哋嘅學校嘅課堂嘅裏邊，或者咧喺我哋嘅主日學嘅班嘅裏邊，我哋嘅老師咧亦都會在教導嘅時候咧，俾我哋嘅孩子咧係一啲嘅一個嘅吸引係嘛，都話俾佢哋聽咧。咁樣今日我想教嘅係對你哋有咩個好處？但係一般我哋嘅孩子俾我哋嘅，只係俾我哋幾秒鐘嘅時間嚟到去證明我哋今日所教嘅嘢係佢所喜歡嘅。因為佢哋成日喺呢個社交媒體喺呢啲咁樣嘅屏幕上面所學到嘅係咩嘢呢？就係只要佢唔喜歡佢睇到嘅嘢嘅時候，佢就可以立即返回。所以佢嘅 attention span 佢能夠付嘅代價就係幾秒鐘嘅啫。如果呢幾秒鐘嘅時候佢得唔到佢期望嘅嗰種嘅興奮、嗰種嘅刺激嘅時候呢，佢就已經冇興趣，佢已經係要返回啦。試問我哋做老師嘅，我哋做主日學教師嘅，我哋能夠俾我哋嘅孩子有幾多嘅選擇呢？我哋今日要學要教導嘅，如果我哋嘅孩子只係願意用幾秒鐘嘅時間嚟到係決定佢要學還是唔要學嘅時候，係咪值得我哋非常嘅關注呢？所以今日我哋更加嘅需要咧係點樣啊？係繼續嘅係探討如何嘅嚟到係面對呢啲掃手機嘅問題。不過當日面對呢一群學生嘅時候咧，我回望嘅時候，好感謝神咧喺當時咧係俾我係想到呢個咁樣嘅切入點。我相信咧亦都係對當時嘅學生咧係有幫助，對我自己亦都有好大嘅提醒。